鐵伯父同我哋仇家噶噃，等我立即去叫人嚟拉你至得。咪行住！咪行啊！做咩啊？又啫啊！你睇真下至得㗎。你話做咩啊？你估我真係男仔嚟啊？啊！我係女仔嚟嘅。你係女仔嚟？我就係你哋隔離天波府裏頭嘅楊金花，啊！楊竹寶嘅後代，穆桂英嘅女兒。係？哦，咁你係女仔又唔同咁講噃，楊小姐。唔鬼睬你。今集嘅嘉賓係譚善紅，原名譚麗荷。雖然唔係出身自粵劇世家，但因為自小中意粵劇，好彩得到萬能蛋后鄧碧雲嘅引薦，拜戲迷情人任劍輝為師。即係當時咧係啦，咁又另外咧又阿任劍輝咧，有任姐咧又拍過鄧碧雲。哇！呢個戲好睇啊！係啊，咁樣啊，當時咧就做神妻無數啊，咁樣啊嘛。睇下咧，話俾輝哥聽啦，叫佢若嗰日再起班嘅，同佢結婚回鄉。咁佢真係好人喎，任姐又真係。我係由咁樣跟住任姐，咁啊任姐就係我個開山師傅。經過鄧碧雲同埋薰衣嘅介紹，任劍輝答應咗帶譚善紅入行，並允許佢留喺劇團裏邊做梅香學戲。咁從此譚善紅就有咗登台演出嘅機會啦。咁啊，任姐個人係咪真係非常之隨和咧？好人，一等好人。啊，一等好人。我唔係話即係自己師傅讚翻自己師傅，真係佢真係好好人。佢即係從來都唔會話即係發嬲啊、發惡啊咁，即係硬着頭皮咯。我話師傅啊，我阿姐啊，我話本戶叔話幫我過去香港做戲。佢話好咁啊，任姐一句就話喎，佢話好，梗係好啦。佢話有人帶住你又好啦，不過你咁啊，俾啲心機啊，嗱唔好半途而廢啊咁樣咯喎。多謝你阿姐咁樣咯喎，我話知㗎啦，我會緊記你嘅説話㗎啦。心
無奈何，偷偷這間去從前，歲月多，我不敢憑要再懷一念到娘生我噶痛在心，佢已未蒼娘呢笨，竟是半癲傻，記得到在我窗前，佢把琵琶伴抱，我仲叫佢唱情歌，嗰陣佢慘馬前。聲唱出那恩月光，我妻相擁抱，證實是無。10多年嘅願望就希望想見翻你，今日俾我見到你啦！儘管你係一個慈祥嘅母親，原來你係狼心狗肺嘅。估佢係一呢多慈呀運，起了是燈我可。佢仲獨眼生父，更可嘆古井重波。偷戀舊日嘅情歌，擺不脱情家愛疏，有誰知送嘅節，佢今呢力欲河，怎料到無子相逢，佢竟賣空，泥剎那。認清楚，血海重仇，什麼驚破啦？從前錯念你太凄楚，一朝披嫁最難逃，要推你落河。
阿媽，我都唔想見你死得咁慘嘅。何況見母係淚更多凄楚，佢傷心珠淚多，今朝當悔從前罪孽多，不堪參見佢恨狀懷何？兩旁父老談兩過，仲偷望我啊！此日良常惡過，人呢招惹禍。唉，你真罪過啦！眼見娘親做劫禍，令我不可過。偷偷入無痕怨，情界實太苛。我這一呢飯心香，兩行珠淚向良威化，我不禁淚滂沱，欲獻奏一那杯，風雨親娘酒未經事，先苦我啦！媽，你歲痴懷，我亦長短盡，因見你身中於綠芽波，流淚眼看，母子共妻呀娘，唯願初安天。佢講我左邊又有我豬籠右邊有家和鎖，呢更有油中後摘星河，同聲有罵人話，你顏面無存更羞殺我。武林迎兒生仔，襟前心染女恨多。